你聽首先。阿天啊，嘿，你好。哇！我驚香港同澳門裏邊最西嘅就係我。入多。其實 B B 啊，耶！今日咧就嚟到咧，周圍咧就好多紅色衫嘅人。最期待、最想見到嗰個人咧就係家聰。睇微辣啲片咧，實在太過聰早晨。喂，真係有睇喎，多謝，我有睇啊。Pizza B 啊嘛，我仲知點解你叫呢個名添。點解？你之前個男朋友幫你改。我估你真係知嘅。真係有睇㗎。你聽首先。阿天啊，嘿，你好。哇！我攞個真心出嚟呢個 party，估唔到大家呢個太過分啦！好啦，爭一次啦。今日咧係有個主題嘅，我就要嚟一個咧話俾人聽，香港同澳門裏邊最西嘅就係我。贏咗！抽水啊！佢係想今集抽水都揾嘅水啊！奶先，喂，好得意你隻手。咩料？我手冇威脅，冇威脅，係啦，咁樣得㗎啦。好，我贏咗啦，我又係咯，又贏咗啦。哇，太子又贏咗啦，係啦。有威脅冇啊！我睇你隻手好細喎。又贏咗啦，我又。好奇怪啊！唔使啊，大過你啊！大佢塊面添啊，我手。我覺得係我細咯。唔使睇一支係嘛？又贏咗啦，我又。1、2、3，廢柴，我好細啊！都係贏嘅。好啦，我又贏咗啦，我又係咯喎。好啦，贏咗啦，我又。好叻啊！你輸咗咯。贏咗啦，我又。我贏咗啦！又贏咗啦我。我又贏咗啦！呢個我贏咗啦！一睇支垃圾，贏咗啦我又。我又贏咗啦！哇，差唔多啦，呢個係。哇，即係我係收特別長嘅，因為最大同最細。你又嚟？我又贏咗啦！我又贏咗，贏咗啦！我又贏咗啦！我又。佢真係有啲勁喎，望落去有啲料到嘅手。哇！首先尾先，首先尾個方面咧係我贏咗嘅又係。哇！好驚啊！好細喎你。大家係棋逢敵手嘅，兩隻手指長過佢，佢兩隻手指長過我嘅。哇！幾勁啊 You win。我已經見到啲華沙比喺出面啦。Pizza BB 有咩感覺？Pizza BB。我真係想邊下食得辣咧，係我幫你食埋。你真心咩？唔使啊 ，Angel Wong。呢度。係啊，呢一度唔得啊，打咩？咁病人要食藥㗎嘛，咁我諗住揾下呢度有冇有水啦。如果發現真係有水喎，嚟啊！有水啊，呢度有。最緊要有大家都好中意飲嘅烏龍茶。烏龍茶。これは俺の知ってる烏龍茶じゃない。1、2、3，OK。
牙煙食㗎，慢慢嚟啊！收大鑊㗎，最緊好啊，慢慢嚟。幾隻？呢個情況非常簡單，咁就係咧食晒呢碌苦瓜咁就得㗎啦。我哋個男啊！林小妹和組㗎，啱啱先見到你嘅點解？我會嘔㗎。你病啊嘛？啱啊！苦瓜嚟㗎。我口良藥。小妹嚟咗做翻！黃組好勁啊！勁啊！我唔得啦。我俾佢做一行都冇跳到。啱晒。你兩個幫我OK， Kisa 過啦，出曬過嚟啦。Let's party, make some noise！ 呢個 Angel 啊，你仆街啊 ！Angel 咩嚟㗎？送乜嘢啊？呢個關你事。哇！二拉架，你下年出席到都真係犀利啦！我要睇啊！我睇一次嘅咋。我知。我哋翻屋企先睇啦。係啊！二拉架，哇！好恐怖啊！咩嚟㗎？睇唔到啊！咩睇唔到？睇唔到。口還無錢。聖誕快樂！好開心啊！好嘢送俾我啊！我有啦，好用啊呢個，我有啦。因為啱啱咧 Kisa 我好想要把梳啊，我俾咗佢，因為其實我屋企就有一個嘅。真係啊！哇！好嘢啊！哇！呢個相機咁靚嘅，邊個？呢班牙膏我嘅，呢班牙刷我嘅。我哋今次呢一個咧聖誕 party 咧就完㗎啦。